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又到2025年嘅10月份，今日就想同大家比較一下11間銀行嘅港元定期存款利率。定期雖然冇股票咁高回報，但係勝在夠穩陣，而且又簡單易明，好適合一啲穩健嘅投資者。而且最近港紙定期嘅息口又升咗，吸引力又變大咗啦。事不宜遲，第一間就係 Relax Bank， 存款1個月同2個月分別有2.3厘同0.8厘，存款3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2.25厘同2.81厘，存款9個月同12個月分別會有2.21厘同3厘，存款18同24個月都係一樣有2.5厘。下一間就係星展銀行，留意翻要用新資金同存款額要達5萬或以上，所有客戶嘅存款利率都係一樣，存款1個月同2個月都係一樣有1.8厘，存款3個月同4個月係最高嘅，都係有2.4厘，存款6個月、9個月同12個月都係一樣有2.3厘。下一間就係渣打銀行，留意翻要喺網上做同用新資金，存款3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2.25厘同2.3厘，存款12個月係最高嘅，有2.5厘。除咗賺利息，渣打仲可以揀賺亞洲萬里通嘅里數，每存款10萬港紙嘅新資金，存款期係12個月，你就可以賺到24,000蚊嘅里數。下一間就係上銀國際 InMotion 戶口，由於新資金個息口比較高少少，所以集中講講新資金。存款1個月同2個月都係有0.01厘，存款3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2.5厘同2.7厘，存款12個月會有1.55厘。而如果你嘅存款額達到港紙10萬或以上，個息口就會高少少。存款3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2.6厘同2.8厘，存款12個月會有1.6厘。下一間就係 Moss Bank， 存款1個月同3個月分別會有1厘同2.45厘，存款6個月係最高嘅，有2.5厘，存款12個月、36個月同48個月都一樣有2.3厘。同埋留意翻煙花嘅地方要存入新資金先會有嗰個息口，同埋 Moss Bank 係預派利息嘅，只要你一做咗定期就會即刻有利息俾你。下一間就係匯豐銀行，所有客戶嘅定期存款息口都係一樣，存款3個月同6個月都係有2.3厘。下一間就係中銀香港，所有客戶嘅定期存款息口都係一樣，存款3個月會有2.2厘，存款4個月同6個月係最高嘅，都係有2.3厘。下一間就係東亞銀行，由於新資金個息口就會高少少，需要集中講講新資金。至尊理財 BA 高或者其他個人綜合戶口個息口都係一樣，存款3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2.2厘同2.35厘，存款12個月會有1.95厘。而顯卓理財或以上嘅戶口個息口就會高少少，存款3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2.25厘同2.4厘，存款12個月就會有2厘。下一間就係恒生銀行，無論你係咩戶口類別，透過網上去做定期，3個月、6個月都係2.2厘。如果你係優進理財或者綜合戶口，透過分行或者電話理財去做，個定期息口就會低少少，得2厘。下一間就係眾安銀行，存款7日同1個月都係0.1厘，存款3個月係最高嘅，有2.31厘，存款4個月同6個月分別會有0.61厘同1.61厘，存款12個月會有2.01厘。最後就係馬雅銀行，存款1個月同3個月分別會有2厘同0.75厘，存款6個月係最高嘅，有2.5厘，存款9個月同12個月都一樣有2.3厘。最後就比較一下呢11間銀行嘅港元定期存款利息，3個月最高嘅係上銀國際 InMotion 有2.5厘，其次就係上銀國際 InMotion 存款額達10萬或以上有2.6厘。6個月最高嘅就係 Relax Bank 有2.81厘，其次就係上銀國際 InMotion 存款額達10萬或以上有2.8厘。12個月最高嘅就係 Relax Bank 有3厘，其次就係渣打銀行有2.5厘。最後，如果大家覺得呢段片有用，記得俾個留言、俾個讚同埋分享出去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